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就玩肌肉傳奇。你做乜鬼？咁我哋而家去玩先。咁我哋先升級我哋嘅肌肉。我用咗 Robux。Yes。咁我而家好似做緊遊戲嗰嚿嘢。OK。咁我哋而家喺呢度先。OK。咁我而家去爬呢度先。咁我哋因為咧未好咧，所以咧我哋就唔想玩，我哋唔使玩住先。咁我哋可以努力咁樣。OK。OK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去到428啦。我哋而家睇睇，我哋可唔可以去嗰個綠色島先 ？Oh no！令到1000。咁我哋而家去先。咁我哋睇睇呢度有得乜嘢玩先 ？OK。咁我而家喺呢度玩啦，綠色島。完全冇用嘅。OK。我哋而家喺海灘啊。OK。OK。咁我哋睇睇點玩先。咁咧，我哋咧就咁樣。哎呀！每次咧都會加10個能量。你想做乜話？你想做乜啊？你頭先想做乜？我頭先想做乜？Bruh。OK。OK。我哋而家咧就會充滿力量。而家咧我充滿得太大力啦，咁咧我而家可以去跑下。我哋一齊去跑下。OK。OK。我睇睇我而家幾快。咁我哋又跑快啲先。Let's go Roblox。Let's go little Roblox。OK。咁我哋而家跑下呢個先。我唔知點解我可以咁樣跑。不如我哋而家試下去打交先。你去打啦，我要食。OK。Let's go！ 我有100粒嘢啊，好彩我哋唔使。我頭先贏咗啊，因為冇人加入。咁好咯，我陣間都試下撐返。OK。Bro what？ OK，let's go。
而家咧就係唔知點解腰住頭咁樣跑嘅。OK， 我哋而家加入比賽啊。加入啦，食飯啦。OK。等陣。OK。快啲嚟啊 ！Oh my god！ how？ 嚇？點解你打到我贏嘅？你點打贏我㗎？點練啊？我又去練先。OK。咁我哋而家嘅遊戲完畢啦，拜拜。拜拜，我哋都要我求下你點讚啦，或者咧有個大隻佬會打你㗎，或者我嚟打你，或者我嚟打你㗎。拜拜。